多謝黃遠之。要展示一下先，新衫嚟嘅。呢件衫係我北京嘅朋友一位設計師高陽先生，琴晚專登飛落嚟，希望我最後一場着，我好中意，多謝佢。同埋我都好想知道，其實呢件衫嘅靈感係咪中人大廈？唔知佢坐邊度添，唔緊要。喂，講下紅館啦，呢個我夢想嘅地方啦。如果紅館係一個有靈性嘅人，你覺得佢係浪漫定係唔浪漫嘅咧？浪漫係咪？提出理據啊，唔該。咩話？閃，我閃唔關紅館事啊，亦都唔係代表好浪漫噶嘛。嗱，我有個理據嘅。我舊年申請呢一個台期嘅時候咧，即係一路諗緊究竟佢會俾一個咩時間我。咁卒之咧，即係舊年到2月嘅時候咧，佢就發咗落嚟，就話俾我知咧係由2012年嘅2月6號至到2月14號，我覺得佢好浪漫，係中國嘅元宵節至到西方嘅情人節，浪漫到爆。但係與此同時，我有時又覺得佢唔係好浪漫，因為做呢啲演唱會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咧紅館嘅設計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每行嘅觀眾咧其實係13個座位嘅，即係話咧總會有一個人咧係單丁嘅。我覺得佢有心要拆散一啲情侶嗰隻咯。我哋第一晚搞演唱會嘅時候咧，話爆滿啦，其實咧即係呢啲單丁位咧係滿唔晒嘅。咁因為你知道咧，即係每行剩一個，其實每晚咧係有300幾個位嘅。所以今日趁住情人節，我覺得一方面我哋要感激我哋身邊嘅成人，但係更加要多謝呢啲單丁嘅人士。今日做完第一晚 show 之後，所有單丁位都已經冇晒，我覺得超級犀利。為咗答謝佢哋，我會盡我個本分，拿出我最耍家嘅表演換衫。係換衫㗎咋？我識唱歌，使乜鬼寫歌詞啫？你有覺得我有第啲可以表演咩？你識唱嘅。